好，咁而家就教大家點樣去轉呢一個地區去 download 呢個織夢啦，咁樣。咁首先我哋去設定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個 mouse 啊，咁啊每一個 iPhone 嘅用戶你都會有一個嘅名啦，咁樣我哋就撳入去啦，咁樣。咁入到去裏邊咧，就有一個叫媒體與購買項目嘅，咁我哋都係撳呢一個啦。跟住咧，你就撳檢視賬戶。咁啊，需要入密碼或者用你個 face detection，跟住會見到一紮嘅資料。咁中間我哋就要轉咧國家或地區，撳一撳佢，咁咧就轉成呢一個中國大陸嘅呢一度。咁我哋自己 search 啦，中國大陸，跟住就會出咗即係 China 啦咁樣。咁我哋就撳繼續啦。OK，咁之後你就同意啦，係唔使擔心嘅，因為佢暫時未做任何嘢嘅。咁我哋首先就要撳冇啦，我哋因為積夢嘅免費版係唔需要付費嘅。咁省份其實打乜嘢都冇所謂嘅，不過我哋打翻廣東省啦。咁可能我哋條街就打旺角咁樣啦，跟住電話其實都係冇所謂嘅，123456788咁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就右上角完成。哦，仲未填添，唔好意思啊。行政區都係打廣東啦，吓，打廣東吓，應該 OK 嘅。其實應該打乜嘢都 OK 嘅。我嘅記憶，咁但係就唔好打啲太離譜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好，跟住佢已經見到咧，就將嗰個國家同地區轉咗中國大陸噶啦，撳翻完成就可以噶啦。咁其實而家嘅 App Store 咧就已經係中國大陸嘅購物平台嚟噶啦。咁我哋就打織夢，咁你會見到簡體字嘅織夢 AI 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呢一個係廣告嚟嘅，呢一個其實呢兩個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國內版嘅織夢 AI。咁如果你係香港嘅 APP 咧，你係揾唔到嘅。係啦，有隻手揸住粒星，跟住有隻馬咁樣，呢個就係啦。咁如果你未下載嘅，咁即係側邊就有 download 啦，吓，咁就即係download 咗嘅，你就可以。而家我都要更新啦，或者 download 翻咁樣樣，係啦。好，咁我而家 download 翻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點樣喺香港用 iPhone 去 download 織夢嘅 AI 嘅手機版本啦，咁樣樣。咁你而家見到打開就係可以好似我哋嘅教學一樣，就會用到呢一個嘅織夢啦，咁樣樣。好，咁如果我想轉翻做香港咧，一模一樣，去翻媒體與購物檢視翻個賬戶，跟住我哋由中國大陸就轉翻做香港，跟住一模一樣嘅啫。你之前如果有綁定信用卡嘅，就重新綁翻落去啦。如果你係好似我一樣啦，咁啊打翻啲相關嘅資料，跟住。你都可以撳冇先嘅，即係有需要嗰時候再綁定翻啦。咁亦都可以打翻真實或者假嘅電話號碼落去，都冇所謂嘅。係啦，咁樣打翻係啦，打翻晒啲街道啦，就可以繼續 download 翻香港 APP，會見到已經係去翻香港嘅 App Store 啦。咁你會見到喺香港嘅界面，你打織夢 AI 咧係冇嗰樣嘢嘅，咁樣得豆包啊可能啊，譬如呢啲咧係好危險嘅，雜夢呢啲佢係類似嘅嘢，就等你以為係織夢，跟住 install 咗，但係安唔到咁樣樣，係啦。咁香港因為織夢係需要抖音去啟動佢嘅，你都可以去翻抖音呢個 APP 去取得啦。咁香港係可以 download 抖音嘅。係啦，咁啊有問題可以短信我哋，咁啊希望呢個片幫到大家，下次見，拜拜。